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上一集咧就開咗部 Vyra 啦，咁開完部 Vyra 之後咧，我就喺度睇緊究竟有冇啲購計嘅款式，究竟係咩型號啦。咁於是乎我朋友就話：喂，你有冇興趣開翻部另一款車係佢後繼款喎？咁我話咩嚟㗎？佢話 Emula。我又唔係好知呢部係咩嚟㗎啦，因為始終我對超跑嘅認知唔算好多啦。咁於是乎我就借咗翻嚟啦。估唔到。另外有驚喜嘅感覺啦，咁呢部車咧亦都係同樣係 CM Model 推出嘅款式啦。咁今集咧我哋就睇下整體嘅細節工藝方面及各樣嘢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同法拉利、林寶堅尼同一個故鄉嘅 Pagani 咧，都係來自於過咗16000公里咧先俾佢哋離場以及交俾買家啦。咁呢部車咧亦都過往用上好多喺測試嘅一啲設備啦、技術啦，再融合一啲創新科技嘅，例如一啲更加大嘅尾擾流啦、尾翼啦、進氣系統等等啦，仲有主動式嘅空氣動力學嘅嘢啦，令呢一部車咧，無論係喺速度啦以及安全性咧，亦都係一個最好嘅平衡啦。咁喺機器方面咧，用上咗 AMG 6.0雙渦輪 Turbo 嘅引擎啦。咁經過咗重新調校之後嘅馬力咧，去到827匹啦，配合 X-Track 嘅7前速自動波啦。再配合鈦金嘅碳纖維結構啦。咁車重嚟到1246公斤嘅。再令佢成部車咧更加上一層樓啦。大致係咁啦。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相信呢一部車係一部千萬級嘅超跑啦。亦都世界上只有5部嘅啫。喺整體嘅方面啦，亦都係擁有家族過往嘅面孔之餘咧，有別於佢家族入面啦，最特別嘅當然就係車頂嘅部分多咗一個鯊魚頂嘅鯊魚鰭嘅設計啦，去凸顯佢嘅身份啦。首先講下喺顏色上面啦，用上一種我哋叫金屬火山灰 Grigio 嘅顏色啦。其實喺準確度方面咧，同真尺都相若啦。喺除咗顏色方面咧，亦都大量用上碳纖。今次碳纖咧亦都採用咗半光澤、燒光以及全光澤嘅3種唔同嘅效果啦。邊緣嘅位置亦都用上大量嘅橙色滾線去突出佢整體嘅特性啦，以及各樣嘢啦。無論係質素方面咧，CM 喺呢一架本身已經咁高超嘅工藝方面咧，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無論喺顏色方面啦，大家見到咧喺個整體嘅工藝成熟度咧，亦都做得係大家想要嘅嘢啦。除此之外咧，今次喺碳纖維嘅部分咧，亦都值得一講，因為採用咗多種唔同嘅顏色啦。所以咧，陣間我哋可以一次過去睇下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好啦，嚟到車頭嘅部分結構啦。首先第一點咧，我哋先睇車頭啦。今次咧喺盡量還原嘅情況下咧，大家睇下真車圖片咧。首先講嘅第一點啦，就係進氣網嘅結構啦，係有呈現到一個 Z 字形嘅效果啦，亦即係佢哋嘅一個字眼嘅 logo 特別設計啦。呢度咧 CM 亦都係有做到之餘咧，喺前面嘅頭鏟結構方面採用咗一體成型嘅設計啦，而中間咧亦都留意到4個唔同嘅我哋叫做導風片嘅設計啦，將氣流帶入去車身嘅重要嘅唔同嘅部分啦。呢一啲位置咧，亦都有睇到佢唔同嘅設計啦。另外啦，亦都係睇到今次喺頭鏟嘅結構方面咧，呈現一個箭嘴型嘅設計啦，又用上呢個 bearing bond 嘅設計嘅。呢一點咧，可以睇到佢從唔同嘅層次感去做營造個立體豐富嘅細節度啦。滾邊嘅地方咧，依然有做到啦。最重要嘅嘢係咩咧？今次咧喺車頭嘅前鏟部分，其實下面仲有兩個增加下壓力嘅組件啦。呢一啲位置咧 ，CM 亦都係有保留到應該要有嘅細節啦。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咧，今次啱啱都有講啦，會呈現咗3種唔同設計嘅光澤度嘅碳纖啦，包括係車頭嘅半光澤啦，大家會見到咧，車身係呈現咗車身嘅同埋碳纖維嘅邊緣位置咧，係冇任何嘅不完美嘅情況啦。呢個咧亦都係睇到CM 喺工藝上面對佢哋表達嘅嗰一種自信啦。另外啦，車頭燈嘅結構咧，車頭燈當然都係用佢哋招牌嘅家族面孔之外咧，指揮燈嘅位置亦都有注意到嘅，有用上
唔同嘅顏色去點綴啦。咁碳纖維嘅部分咧，亦都值得一講嘅。首先佢亦都係用上咗呢個 bearing bond 嘅設計啦。最重要嘅位置係咩咧？就係我哋叫做前面嘅水撥位置啦，係有做到連接嘅零件嘅。咁呢一啲位置咧，睇到佢成個前端嘅部分可以話係做得相當乾淨同埋企理啦。咁呢啲位置亦都係大家想要嘅嘢。點樣可以做到成架車好工整？始終呢部車個線條咧非常之複雜噶啦。咁另外嚟到沙板嘅結構部分啦，除咗我哋一路以嚟都有嘅一個樹葉形嘅側鏡，亦都有做咗碳纖之餘咧，喺車前沙板嘅部分咧，亦都有做到一個鯊魚鰭嘅設計啦。咁鯊魚鰭嘅每一個階級嘅位置咧，亦都係清晰表達嘅。咁另外啦，對比起 Vyra 啦，Vyra 嘅前端位置咧係冇呢一個我哋叫疏氣窿嘅部分嘅。咁呢一度咧係有加設翻之餘咧，深度亦都我哋叫適中啦。咁另外啦，值得最留意嘅地方就係其實不嬲佢哋有個換車鈴嘅系統咧，依然有保留到啦。咁碳纖嘅鯊魚我哋叫做剎車碟嘅部分以及鮑魚嘅位置咧，亦都係做得相當唔錯，同埋呢架車係可以推得嘅，大家可以見到啦，推得都係暢順嘅。咁其實咧整體部車個工藝複雜度可以話相當高。咁睇下大家點樣去睇呢一部車啦。咁我自己點解首先點解我會借呢部車咧？好簡單嘅啫，因為真係睇下佢哋嘅工藝去到邊啦，同埋有冇話再進步到各樣嘢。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同過往嘅家族面孔咧，最特別嘅當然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進氣嘅鯊魚鰭設計啦。咁我哋值得留意嘅係啲乜嘢咧？首先第一點就係鯊魚鰭嘅離地距我哋叫做呢一個間距感咧，係做得恰當好處嘅。大家睇下真車圖片咧，就會睇到嗰個線條嘅效果啦。咁第二點就係佢鯊魚鰭上面嘅一條律動線條啦。咁呢一啲位置咧，睇得出 CM 喺整體嘅工藝方面係點樣去表達嘅，係穩定嘅，而且呢個線條因為佢係又闊又幼啦，咁佢會呈現一個波浪形狀啦，咁上色方面都對佢哋嚟工廠咧係有唔少嘅困難度啦。咁始終呢部車咧太多嘅線條非常複雜啦。咁除此之外啦，車頂嘅部分咧亦都採用咗燒光嘅效果啦，而且咧仲帶有拉花嘅設計啦。咁呢一啲位置咧亦都睇到咧係全印嘅效果所帶來嘅功勞部分啦。佢連A 柱 B 柱位咧依然都係有做到全印刷嘅效果。呢一個咧係令人相當驚喜嘅一個設計嚟。另外啦，喺側裙嘅部分啦，同 Vyra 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一度咧更加多一啲稜角嘅設計啦，更加有侵略性啦。咁睇翻真車效果咧，其實呢一啲位置咧，每一個疏氣窿原來都係有功能嘅。點樣可以將架車喺中體嘅位置增加下壓力啦？咁冷卻系統方面，除咗車頂嘅部分之外咧，仲有側邊嘅呢一份件啦。咁可想而知呢一個位置亦都係採用獨立分件嘅設計咧，值得一讚嘅。咁最後一樣嘢啦，好簡單嚟咁講就係後面輪拱嘅位置嘅，因為其實咧呢個係好考設計師喺整體後半部嘅刻畫係點樣做，因為如果做得太差咧，呢個位置就會突得好出啦，令到整體好似做到有啲好似輕微拋沙板嘅效果嚟嘅。咁呢一度咧係並冇之餘咧，基於佢噴漆嘅效果亦都達到理想嘅級別啦，咁令到佢咧整體喺後面嘅豐富度方面可以話相當之多。可以大家睇到咧喺車身上面咧係冇任何多餘嘅下壓力線條，其實呢一啲咧全部都係經過咗佢哋測試嘅時候咧去加裝以及刻畫嘅地方啦。咁最主要嘅部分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哋叫做凹陷。其實咧你見到佢一個兩邊凹陷嘅位置嚟嘅，咁亦都係裏邊又做咗一啲進氣嘅位置，令佢可以進行大量嘅散熱效果啦。咁正所謂科技與藝術嘅結合咧，就真係咁嘅樣嘅。好啦，嚟到車尾嘅結構啦，咁正所謂呢部車咧，真係好多世界級嘅收藏家都會收藏，係絕對有道理嘅。大家睇下車尾呢一個結構咧，可以話係藝術品嚟形容啦，超複雜嘅線條啦。咁對比起過往其他啲超跑品牌嚟講咧，喺整體嘅空氣動力學以及各樣嘢嚟講，可以話係超誇張嘅。咁融合咗大量嘅賽車跑車嘅科技啦，咁可以話首屈一指啦。咁先講下先啦，今次呢一隻尾翼咧採用咗三段式嘅設計啦。咁呢一度咧喺整體嘅結構方面咧，我哋睇到咧尾翼嘅刻畫方面可以話做得相當豐富，採用全光澤嘅效果啦。
咁每一個間距嘅感覺咧，亦都相當豐富嘅。首先講尾翼嘅支撐位置啦，亦都採用咗反勾翼嘅設計，亦都有還原到應該要有嘅圓柱部分啦。咁喺呢一個位置咧，亦都有做到嘅。咁基於啦，話晒都係家族面孔啊嘛，又再講一次啦。咁啊，蜘蛛眼嘅設計咧，依然有俾到你啦，同埋咧，全部都係印刷嘅呢一個後半部分一體成型，連埋後面兩隻可動式嘅調校尾翼咧，呢一啲位置咧，亦都係有做到碳纖嘅。咁啊，好複雜嘅。咁最重要令人有驚喜嘅係咩咧？就係喺我哋叫做疏氣網嘅部分咧，居然用放大鏡睇，依然係有保留到大量嘅Z字形嘅效果啦。咁呢一啲位置咧，係可以睇到佢哋喺整體對於呢一部車嘅信心，亦都睇到 CM Model 喺工藝上面去不斷進步嘅效果啦。咁嚟到最尾啦，尾擾流亦都採用咗兩份嘅獨立分件嘅部分啦。咁啊，將多餘嘅氣流全部帶走，亦都令到呢一部車喺加速嘅時候咧，提供足夠嘅下壓力，始終佢係一部 V12嘅引擎啦。咁最後鈦合金嘅死氣喉咧，依然有做到藍色嘅結構啦。咁啊，可以話最緊要係咩咧？呢一部車咧，其實我睇過啲第三方廠有做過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主體咧睇呢部車嘅整體結構最大嘅問題就係車尾嘅部分。如果做得太過我哋叫結構上做得太突出咧，整體兩邊嘅闊度咧係會增加，同埋後面嘅車身會拉長咗少少，令到車身嘅位置咧係置中唔到啦。咁基於今次呢部車亦都攞到原廠數據啦，咁所以大量嘅細節方面咧可以話應有盡有。好啦，嚟到內部嘅結構啦，咁內部結構可以話係 CM 嘅強項之一啦。每一個細節咧，基本上全部亦都有大量去還原到。當然你要挑剔嘅，梗會有少少位置冇上到顏色，但係咧應該要有嘅全部俾晒你。首先我哋睇下座椅嘅部分先啦。座椅嘅部分咧，連 logo 嘅位置咧依然有全部做到之餘咧，邊緣嘅鮮橙色部分邊緣拉花點綴位置咧亦都有做到啦。安全帶嘅部分咧亦都係有印刷到上去嘅，可以話令人相當驚喜啦。而嚟到兩邊側門板嘅位置咧，同樣地冇馬虎嘅，大家會見到依然有見到一啲我哋叫做門窗以及喇叭位置啦，呢一啲位置咧全部有刻畫到嘅。咁啊，另外最主要啦，因為呢部車咧可以話係一部我哋叫做奢華嘅結合體啦。大家會見到咧中控台嘅部分咧，首先我哋見到冷氣口嘅位置咧係有做到金屬銀嘅效果，又做開分開顏色啦。邊緣嘅位置亦都非常工整嘅，可以見到佢係完全又上咗一個橙色嘅效果啦，已經非常之幼。老實講啊，我自己上顏色我都覺得有啲痛苦嘅。你諗下佢做1萬步嘅時候會係點樣？咁啊，睇到佢哋工藝究竟去到邊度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9.7分啦。咁作為 CM 喺整個 Pagani 入面嘅一個授權產品之外咧，喺工藝複雜嘅情況下，依然可以還原到3種唔同層次嘅碳纖之餘咧，喺整體嘅車身質素、邊緣捆線嘅位置咧，亦都立體豐富啦。應該要做嘅質感，亦都可以話應有盡有。最緊要係更換嘅車鈴系統方面咧，依然都係非常之獨特啦。咁啊，作為Pagani 或者超跑嘅 fans 咧，不可以錯過嘅一款車啦。咁啊，大致係咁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唔知睇晒呢條片有咩感覺啦？咁其實我自己開咗呢幾架 CM 之後咧，亦都對佢嘅信心亦都大咗好多啦。咁你哋會話係啊，咁去到百幾蚊嘅一個質素，咁但係又咁講，我哋去衡量一樣嘢就係究竟，咦呢個牌子究竟俾到啲乜嘢俾我哋？呢個先係最重要咯。如果你話價錢同個質素同個效果唔成正比嘅，咁大家就會明咯，係咪？咁睇得出 CM 喺整體方面可以話回饋有突嘅一樣嘢，好多地方可以睇到佢嘅細節細心位置究竟係點樣做啦。咁啊，其後佢哋越做越好啦。咁啊，之後佢有啲咩車咧，我唔知啊。如果我借到翻嚟，我咪同大家開箱咯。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去俾個 like 我啦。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會發布唔同嘅嘢啦。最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